好，第13題啦，佢就話有副啤牌52隻嘅，總共有我哋知啦，52隻啤牌。咁咧佢要抽一張，佢話咧你抽到嗰張係鑽石或者煙屎嘅機會係幾多？咁啊 diamond 就唔係鑽石啦 ，diamond 我哋知道咧係方格啦。如果有玩開啤牌嘅都知，方格係啦，或者煙屎即係 A 啦嘅機率係幾多？好啦，咁我哋如果抽到格仔嘅機率係幾多咧？咁我知道咧52隻牌啦，啤牌有4種花色，咁啊每種咧都係平均嘅，咁所以我哋知道有幾多隻方格咧？有13張方格，總共有幾多張啊？有52張，呢個就係第一個機率啦。第二個啦，煙屎抽到 A 嘅機率有幾多？我哋知道咧一副啤牌有4張 A， 咁啊4張 A 啦，再除以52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就咁計咧，你就會計咗一個錯誤嘅答案啦。但係點解錯啊？因為咧，我哋知道佢要問嘅係 all 啊，即係咧一係抽到格仔，一係抽到煙，佢唔可以抽到一張 diamond ace， 即係唔可以係一張格仔煙咁樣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有一張牌唔可以抽到，嗰張咧就係方格嘅煙。呢一張牌咧唔可以抽到。佢唔希望我哋抽到，咁所以我哋要減走一個 case 就係1/52啦，因為呢張得一張啫，咁啊總共有52張，咁啊減走呢個機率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抽到 diamond 或者 ins 嘅一個機會 ，ace 嘅一個機會啦。咁所以咧計一計之後咧，我哋就知道個答案就係4/13，咁就係 C 啦。